媽，你又做咩啊？成日拉住塊面，又同你老豆爭咗交咯。有咩口爭啊？你哋咁樣做人有咩意思啊？你醒少少啦，做人要學會唔發嬲啊，咁樣先係人生贏家。點學啊？唔發得學得到噶？點會學唔到噶？你動個腦啦。嗱，假如我惹嬲咗你，你咪喺心入面默念呢個死仔包我親生嘅似我，咁咪得咯。假如我老豆惹嬲咗你，你咪喺心入面默念自己選嘅抵死，咁咪得咯。假如開工惹嬲咗你，你咪喺心入面默念人哋俾錢嘅要忍住，咁咪得咯。假如外人惹嬲咗你，你咪喺心入面默念鬥不同不相為謀，咁咪得咯。總之無論你遇到咩事，你記住5個字就得啦，那都不是事，咁咪得咯。人哋發嬲你咪唔發嬲咯，嬲出嚟個並冇人幫你代替得到噶。心寬一寸並退一尺，為咗生命個寬度退一步海闊天空，為咗生命個長度贏3分，心平氣和啊！學到嘢未啊，媽咪？